就喺呢邊受就係呢個好簡單嘅咁咯。每年遊得幾多騙人嘅，你要中50分係嘛？係咪啊？騙人就少啦。即係點講話佢係啊？陳定怡，你知我教佢玩數獨。嗰個要好留神眼嘅，即係嗰個啊，你教數字嗰個咧，你一唔注意咧，跟住就錯咗啦，好玩嘅嗰個。我哋嗰啲唔使用腦都得㗎嘛，我哋呢啲。有好多精美咖啡渣。流緊水，仲流緊水。少少。即係其實畫花就冇畫花，好難。其實我有諗住學啲嘢，畫花技。我之前翻工有，喂，我諗住學珠寶設計喎，陳子希。你哋個工會嗰個咧，你哋個工會有個會嗰個咧，我留咗位㗎啦，同埋經理一齊學。我都想學。你啲時間唔得咧，都學幾耐？學唔知。你留喺度幾個月咯？唔係，好似2個月啫嘛。好啊，下次啊。12堂啦。係啦，12堂。喂，高啦，行下陣間。好啊，下次我翻嚟同你講，你但係冇得報係嘅，咪成考堂啦。我咪話咯，我下次翻嚟報啦。如果有我就報，你有我冇。啊，邊行邊人。係早餐嘅時候。咩設定？拗晒頭。
佢哋唔食早餐，話尋日食得豐富得滯。誒就呢間咋？開咗啦。就係咩有粥食嗰間咯。我頭先影咪得啦，跟住我行埋嗰邊都冇嘢食。喂，邊度有啊？邊？你哋要去一齊咯，我就行啦，去傾下偈都好啊。反正都未夠鐘。我而家你行咗咯喎。哦。係啦，唔咁多嘢講啦。你摸下個肥仔波。訪問下你，你愛唔愛你老婆？好愛，係嘛？愛到有幾？你愛你阿媽定你老婆多啲？我老婆多啲。你哦，有證據。未食飯啊，已經話我老婆未食飯啊。我親手。係啊，驚我餓啊。做人要襟撈啊嘛，你就食掂我先好。你被妖婦陷害啫，係咪？妖婦，妖婦。好似喺呢度。有一間粥品咧，有啲細蚊仔有個老豆喺度食嗰間，再遠啲有間豬腸飯。喂，你唔帶你個女落嚟食啊？你去啦。佢琴日冚親個頭喎。嚇？幾時啊？琴晚咯。佢哋咧喺張床度玩渣啫，你唔知點。佢開心咧就一嘢哈哈哈咁樣，跟住就冚佢落床與床中間嗰個櫃嗰度。後腦出啊？係啊係啊，不過佢冇事喎，但係都幾大聲。但係佢冇喊嘅。唔係呢間啊。係得買貓網啊！係喎，貓店長開工啊！以前他架 Y Y 都係咁嘅喎，一開門就等我哋翻嚟咯。以前喺旺嗬。係啊。臨裝修完佢老笠咗。即係戇鳩嘅。其實後尾有冇個消息嘅咧？冇咯。啊？冇咯。咁我唔知偷嚟做乜？啲普通貓嚟咁啊，黐孖筋嗰啲人又真係精神病。天然貓爪。可能呢度都係佢個廁所嚟添嘅，可能都係佢個廁所嚟嘅。我方向度你啊！咩好啦？而家人好啊！佢檢疫一下先啲嘢。哦，驚人咯！呢度都係嘅，好多偷貓。媽媽，你見咩鼠啊？媽媽，你同一條鼠。我係老馬啦嘛。有牌喎！你睇佢開心啊！你睇佢幾開心。都唔好嘅嘅，但係仲好硬。佢應該嗰個位成日搲嗰個位咯，好慣咗係。喂，跟住喺邊？拜啦邊？好啦，佢好開心啊！誒，放出嚟放風啊嘛！拜拜。啊嘛。睇佢笑樹嘅笑，用啱屎嚟嘅，呢個勾，開心仔，好多貓喎呢度，花力超多貓。但係都好多貓狗俾人捉去食，慘。即係我覺得咧，你食風東花咧，仲好唔好虐待佢就仲好，係咪先？係。即係咧係啊，寧願你。但係你通常食之前都係虐待佢嘅，即係你個環境就係嗰啲鐵劈晒落去。我都係，如果可以我都想素食嘅，即係同埋我覺得有時啲人話點解咩牛羊嗰啲都食得，點解貓狗唔食得？即係我就諗，即係既然肉類都固定咗幾樣，你就無謂再增加啲種類啦，係嘛？即係同埋你單頭
佢哋劏佢嘅時候人道啲咯。好嗎？食喺度食。好，我聽到，有張滾啦。擔張台出嚟食嘛？喺呢度咧。係咯，好咯。哦，好啊，好啊。唔該晒。呢度涼爽啲啊！有咩粥食啊？中我喺入邊食睇睇。你入去睇睇啦。乜嘢粥啊？哦，即係自己揀㗎嘛。哦。可以雙拼喎。嗰個玩魚片啊？嗰個係魚片，呢個叫咩啊？呢個係粉腸。粉腸。呢個係咩啊？燒骨，跟住叫嗰個排骨。叫個粉腸魚粥。粉腸肉頭啊。係。我都係有個粉腸肉頭。我要魚片。要個叉燒腸。叉燒冇味道。叉燒冇㗎。好啦，咁都好啊。嗰個板筋，豬板筋。喂，你好。交咗啦，今個月幾時交嘅？真係物業係月頭嗰時候就開公司嘅，係排嗰度。幾時交㗎？冇問到啲錯喎，我問佢啲回標。之後就係我去拍下嗰隻貓先嚇。呢個未坐過啦嘛，呢個。我去玩啦，洗手啊，有隻狗喎嗰度。鋪頭阿媽都話啦，臨尾有黃 B，又係喺鋪，即不過佢係隔離鋪多，佢係等我哋開門嘅。跟住咧，我成日玩佢嘅，跟住有次早翻咗咧，我掩埋隻門，我哋大概喺個門入邊後面係話黃 B 黃 B 咁樣，跟住佢就佢喺個門喺度行啊，即係揾下揾下。哦，即係佢想同你玩。係啊，即係我哋一開門就衝入嚟㗎啦，跟住成日都留喺我哋鋪頭㗎啦。梗係啦，咁舒服咁。係。哦，即係佢認得你把聲，跟住話點單。係啊。但係佢流浪啊？佢約財鋪嘅都係。哦，但係夜晚就俾佢出嚟定係點嘅？夜晚唔好嘅，韞喺鋪嘅都係。哦，所以佢開咗，跟住你就一夜財鋪做開鋪。係啊，好搞笑。我黃 B，唉，嗰啲人都唔知攞嚟做乜，其實講真。即係如果佢攞佢好好地對佢都 OK 嘅。係啊。哇！佢有兩隻㗎。咁靚嘅嗰隻都。好靚嘅佢哋。都好細隻啫喎。係咯。咪咪。呢隻係咩細？呢隻咧。呢隻唔怕人嘅。誒，嗰隻隻咁黐啊！摸就得，我唔得，我都攞。我喺鋪頭都有時捉啲烏蠅嘅，兩個透明膠袋咧，捉佢哋烏蠅咧，喺個膠袋入邊飛咧，跟住佢哋兩隻就好 high 嘅，好得意。
嘅，細細都 OK 啦。咪咪。咁重嘅你支嘢，好似重過嗰支。嗰啲係你幫我拎住。邊度玩啊？走咗呢個另外隻黃老吉。咩啊？呢排呢幾日食咁多嘢。個綠箭。翻屋企。唔知啊，冇啊，我有跌咗。靚喎嗰隻。佢兩隻都個色都幾靚。嗱，佢肯善待貓貓有半食，我就幫襯下佢，贊助下佢。呢隻狗有搞笑，好驚我哋嗰條小碎步。Hello。呢個環境就我哋少少嘅工具啊，好多嘅。危險啦，有機會。不過呢個真係。呢個係幼稚園上啲海綿寶寶係咪？哦。有咩加㗎？有辣有唔辣？有辣有唔辣。君選擇。呢個辣椒係呢個辣椒。哦，呢啲係辣椒嚟㗎嘛？哦，睇呢個先知啊。係咯。但我見佢有點嗰啲唔知攞嚟點咩嘅喎？係咪頭先俾嗰兜豉油係咪攞嚟點呢個㗎？出邊有啲豉油，唔係豆漿嚟㗎。真係隻味碟係我哋點啊，啲粥有啲點㗎。哦，啲味碟嚟㗎。隻味碟係我哋點嗰啲食粥嗰啲。食粥嗰啲，呢啲係話呢啲。哦，咁呢個係豉油嚟㗎嘛？係啊。幾搞笑，有趣喎又。哦，喺出邊好。嗱，好似你又嗌咗個，哇，好正喎！嗱，我哋一齊 share，你哋去買咗呢啲啊？好快買到㗎。好啦，食啦。嗱，兩個腸粉啫，唔夠再嗌。阿希啊，自己食一個啦嘛。咩啊？我話你自己食一個腸粉啦，係嘛？
同你 share 食都得嘅。哦，share 食啦。其實我冇嗌腸粉，你冇嗌腸粉咩？我嗌叉燒腸，我冇叉燒，咪唔買。嚇，咁即係得一個腸粉啫喎。你睇下嗌咩？因為我你去嗌啦。我就想食叉燒腸。嗰個一點係嗰個叫做超我唔知你中意粒麥絲嘅。係啦，全我都以為。粒麥。有冇粥啊？俾我塊唔係粥嘅有，粥嘅嗌齊4個。係啦，食咗先。唔係你可以食咗先嘅，跟住繼續行咯。可以啊。呢度轉一個圈係咪先？可以啊。呢兩個都係肉扣粉腸，小心。好，小心小心。哇，犀利啊！好，唔該晒。唔該唔該。肉扣咯，好似你嘅咪一個。我同你都係啦。佢哋叫唔係叫肉丸，佢哋肉扣咯。肉球。係啊。肉球啊！小心。食個粥都飽咯，哇！都好多粒喎，2、4、6。幾錢啊？唔知啊，2、4、6、7粒。我中意食佢個粉腸，喺出邊好難食個粉腸。我哋嗰時翻生會攞翻。係啊，嗰啲歌食家。呢個好似攞嚟點呢啲汁嘅喎，陳生。硬件。所以食得啲嘢幾平啊！去大陸咩都係。賣貴價都好多嘅。咁大佬打風扇出嚟，唔使啦。有啲滲住咁嘅。係啊，仲好啊。嗯。等等有喐嘅，整開。你幾時變咗左右嘅陳子希？佢會變左右。係咯。咁你右邊用筷子，左邊用匙羹。你都係啦。咁你咩左邊用匙羹？佢就話我左右。咁你全部都係咁樣噶嘛？咁配置就係咁。你幾時變咗左右？考下你啊嘛。你嗰度有粒肉丸啊，你食下幾好食喎，粒肉丸。喂，食粉粥咯，又係上粉粥咯。唔係你直行啦，酒店隔離。唔係，係酒店一出門口左手邊一路向前行。一路向前見到我哋啊！我哋喺街邊食㗎嘛。正。呢個唔係你冇啊，樓下有咖啡啦。有啦，你嗰個高度上去冇。大堂有咖啡，自助任攞。唔係啊，出邊大堂出邊咖啡任攞。lobby 嗰度。lobby 嗰度，係啦。係啦。
5分鐘啫嘛，唔使直路啊！你見到我哋噶啦。唔使過雙好似要過條馬路係咪？我要過馬路。但總之係直路你過嚟。過咗轉左手面，一過咗條馬路，直行就得噶啦。係啦。唔得噶。你哋姑媽嚟。搞魚片，係啊。呢度。魚片。你搞喺魚片最底下就你搞喺魚片最底下。喂，我有啲粥有燒豬骨煲硬件頭俾你。好。俾燒豬骨啊，俾燒豬骨女煲硬件佢話頭俾你。啲粥係個粥底啊，燒豬骨。好啊，唔該。唔該，好正啊！你肉丸粥同埋咩粥啊？你咪度我兩個你叫嘅。唔啦，我拎翻人哋啊，太高食啦。你嗰加咩啊？魚片啊！你入邊好多嘢㗎。菜嗰啲係佢唔知喎，佢自己加落去嘅喎。誒魚片，仲有好多料，你入去睇啦。啊！佢啲鴨，係啊，嗰啲咬緊都咬唔到。全中國最大間電器公司就喺呢度，美的啊，聽過未啊？啱啱先收購咗間西德公司，要成1000億，真係犀利。哦，即係你嗰個豬雜。夠啦，真係一個場。但係佢多料嘅，你尋日招嗰度咯，但係佢嗰個都好正喎，原來。咁啊，豬雜我係啦，嗰度。係咯。哇！哦，多謝多謝。其實姑媽嗌豬雜。呢個係咩嚟？佢有個鹹豬骨喎。俾豬骨我哋選下。俾個豬骨我哋選下喎。你唔食啊？好大碗粥啊！誒唔食腸粉咩？佢食屎。粥佢都唔食㗎。係啊。咩都唔食都食到咁大隻嘅。佢食飯咯。你細個執佢食飯啊嘛。佢阿婆啊，日日執嗰大碗飯，即係咁大，可能係咁大碗個飯。唔係普通嘅飯碗咁犀利，碗晒一碗嘅，唔食都要執佢。一碗飯一碗湯喎。所以佢嘅基因變咗啦，變咗大隻。同埋佢本身入表哥嗰種肥底啊嘛。係啊。咁其實佢可能過咗個青春期就可以暴肥，新陳代謝跟唔上。佢其實。